究竟機械人會唔會好似科幻片咁講取代人類，定係會拯救世人？香港科學園上個月請咗幾十位世界頂級機械人領域嘅精英喺科學園開咗個高峰會。哇！呢個機械人無論個樣、皮膚同表情都簡直同真人一樣，都幾靚仔啊！你估啲人會唔會當咗佢係自己個男朋友啊？嗱，想知道多啲有關機械人科技嘅最新發展，就要密切留意香港科技園嘅信息啦。仔啊！你估啲人會唔會當咗佢係自己個男朋友啊？嗱，想知道多啲有關機械人科技嘅最新發展，就要密切留意香港科技園嘅信息啦。究竟機械人會唔會好似科幻片咁講取代人類，定係會拯救世人？香港科學園上個月請咗幾十位世界頂級機械人領域嘅精英喺科學園開咗個高峰會。哇！呢個機械人無論個樣、皮膚同表情都簡直同真人一樣，都幾靚。